堂嘅 C 班，唔好意思，誤會咗佢哋係無知青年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準備去咗一站啦，就係去陳思屋企啦。OK， 望下周圍有乜嘢講下先。後邊呢個咧就係桑撈爸爸嘅車仔。扶住，坐穩。呢個叫做海南行。海南行幾得意嘅海南行，大家都好開心啊！咁呢個加德士啦，應該係啦。皇家金鋪，我哋最近在職組啦，就去呢個皇家金鋪食自助餐嘅嚇，睇落去有啲似黑店。我以為你話去全道去係啦，前面係綜藝館啊！我哋最近呢個航天展啊，咁就係一齊就有個中國嘅咩，好似係火箭嗰啲展覽咁嘅。而家通街都係賭場㗎啦。肥妹仔咯，呢個咪。邊個肥妹仔？咦係喎，林詠雯喎。林詠雯做咗好多即係唔係唔好嘅嘢啦，咁大家都好中意佢嘅。我講緊咩咧？我都唔知啊。但諗都諗唔到佢會咁夜坐車先返屋企啊！好，我哋陣間去到陳思屋企之後，再馬上同你報告。拜拜。